好，嚟睇下隻嘉應高升下就破咗紀錄啦！哇，啲馬迷仲拉晒咧大橫額啊，一個大旗幟橫額就18連勝下。我哋即刻嚟睇咗嗰個歷史性時刻再評論場馬先。嗱，呢度犀利啦，咬住喺個食糊位紅袖藍衫黃帽。咁早段咧好似有輕微搶口嘅，咁呢度咧真係催策落去㗎，養咗一邊，好似都拗咗一邊，養住啊，呢度打咗一邊。咁點解話要咁搏呢？應該都後邊都唔夠去跑食塵噶啦，呢度真係捽落去噶，趴晒咁樣執落去噶。咁去到呢30-40米就收韁啦。咁點解都要咁樣認真騎呢？就要為嚟緊嗰個女王杯做好準備啊！俾佢呢提前適應呢啲短兵相接啊，隨時到時你唔知有啲咩外隊嚟嘅。咁啲外隊會唔會怕咗佢唔嚟呢？定係照嚟試一試啦，係嘛？啲日本隊嗰啲啊，定係咧澳洲嗰啲有冇啲短途馬王？但係澳洲嗰啲唔夠去跑喎。咁嗰啲時間係相當之驚人啊！臨尾認真騎咗幾下噶，咁所以好似破咗個紀錄添嘅今次。咁後邊咧輸成3-4個馬位，咁啊有幾隻馬爭第三。哇！咁啊真係好難得，21年啊，21年終於有一隻馬咧破到精英大師。咁嗰陣咧大概2005年啦，咁我都約莫好似03-04年開始戒賭，慢慢淡出，就完全到冇晒賭印就冇賭咯。咁啊嗰陣就冇辦法喺現場見證精英大師破紀錄啦，同埋就輸呢兩個 moment 都係冇喺馬場見證。以往咧日馬一定入去跑嘅，一定入馬場嘅，以往即係唔會缺席啊，從不缺席啊！每場賽馬都入去賭嘅。咁但係嗰陣咧戒咗賭就睇唔到精英大師啦，去到18連勝，即係喺屏幕度睇咯。咁然後輸嗰場都好勁，好似係牛精福星嘛，定牛精乜嘢？牛精福星臨尾一擒壓落去，哎呀嗰下係嘛？咁呢度咧係都係揀翻啲短途嚟挑戰啦。哇！咁啊21年終於破到啦。咁啊10.05 10.01啦，就係 Win 同 Pace。哇！咁啊今日咧呢個下午4:35分，女王銀禧紀念杯一個歷史性時刻，大家好高興啦！啲馬迷又係為咧呢個賽馬壇啊振奮。咁仲要咧馬主嗰啲其實佢過往養好多好馬，但係未去到一隻咁頂級馬王。好多啲一班馬或者級制賽嗰啲街試啊。但係話呢隻仲要咧睇翻個血統，佢都唔係啲名門望族㗎咋。咁有時咧真係啊，有一次喺馬場啊，即係嗰陣仲會喺馬場拍嘢噶嘛。咁啊見到牛精福星個馬主咁啊，嘿養馬我係問咗幾句，因為佢自從嗰隻之後一隻都唔掂啊。嗰啲牛精全部唔係5班4班。佢話嘿養馬講運嘅啫。你點揀都冇用啊，撞手神㗎啫嚇。咁呢隻咧話呢個真係神之手，呢一個大衛希斯。咁咧就話今次最後300米咧拋離其他馬匹咧，最終以3個馬位勝出㗎。潘頓咧全程一邊冇落，好似養咗幾邊。咁1分19秒36啊！哇！咁啊破咗安琪以前咧，安琪嗰次係神奇㗎，19秒92。嗰下係離奇地唔知點解咁快。咁但係當然啦，呢隻就你都預咗去做呢啲時間噶啦。臨尾執咗幾下咧，就已經輕鬆破晒紀錄，仲快半秒。1分19秒36，佢1分19秒92，1400又一個新紀錄。仲要咧，只係用咗23個月就評到精英大師啦。咁今次咧就係破埋，犀利，開心啦！呢隻我係有默默地觀察嘅，因為都冇報馬，但係而家好似又想口痕啊，講下馬啦。嚟緊呢邊呢，我哋娛樂台就變咗咧體育台。咁如果咧呢度夠時數，而家未開通到盈利嘅，如果入到嚟，感謝你哋啦。咁夠時數之後咧，開通盈利，可能咧會將啲新聞咧都喺呢邊一齊報嘅。咁娛樂八卦咧都係選擇性減少咗報噶啦嚇，我而家就改咗少少，咁我會集中又報多啲體育啦。咁而家就真係口痕咧，又想報下啲賽馬。咁唔知而家賽馬呢邊嗰個評論風氣又點嚇？
咁嚟緊呢，就女王杯啊，女王4月啦。咁上月呢，就公布2025呢浪琴世界最佳馬匹呢，就嘉應就榮登全球最佳短途賽區啦嚇。咁啊之前就連啊啲海外賽贏埋，咁佢呢個含金量真係勁。佢唔係做門口馬啊嘛嚇，真係出去同你砌，冇乜所謂嘅係嘛，贏埋嗰個珠穆朗瑪峰。咁變咗呢，係成為該項馬壇大賽首次舉行以來呢第一匹取勝的非澳洲海外馬匹。嗰個好難贏噶，佢真係呢啲成日話外星馬，佢呢隻真係外星到不得了，外星到簡直外星中嘅外星，即係直情冥王星嗰啲去到咁遠嘅馬匹啊！咁呢馬房助理啊，就話呢隻馬好乖巧嘅，性格又溫順，佢呢其實都幾似隻精英大師嘅，因為呢希斯馬房駐從化嘅策騎員呢張健威啊，係唯一曾經策騎嘉應同埋精英嘅人員嚟嘅。哇！咁呢個策騎員都幾有福氣喎，即係騎過2隻頂級馬王。咁啊2隻馬王呢，性格都係同樣乖巧文靜嘅，有強勁嘅鬥心，步大力雄。操練嘅時候呢，好服從指令啊！收操後呢，亦都會給人輕鬆感覺啊，游刃有餘嘅。哇！咁啊馬房助理亦都話呢，佢好靈性啊，梳洗嘅時候呢，好配合。馬房工作30年呢，好少見到一啲有實力又乖嘅馬，有啲呢，脾氣臭噶嘛，脾氣好惡啊嗰啲。咁呢啲呢，咁溫順，哇！真係佢話好似小朋友咁啊！呢匹馬王呢，偶爾會好似小朋友咁呢撒嬌嘅。譬如呢，佢好似知道自己贏咗比賽呢，受人愛戴，有時同佢解鞍呢，佢有啲小脾氣真係開心。我哋都戥佢開心啊，有種莫名嘅喜悅啊！嗱，隻精英大師呢，已經喺澳洲呢就安享晚年噶啦。咁估唔到呢，21年，哇！即係好難啊！21年之後又有一隻外星級馬王，即係大家都好開心。佢仲要海外都贏埋，呢個含金量好高。咁而家呢，即係世界馬壇呢，以至啲世界各地全球馬迷呢都好關注呢一隻馬。咁嚟緊呢，女王杯就精彩啦。睇下呢會唔會同大家做下呢啲？咁因為呢，而家嗰啲時數啊唔夠，咁拍嗰啲無厘頭片呢，大家又未開始關注到就好，即係等於拍咗等於冇拍，佢連點擊都冇。等我試下拍下啲馬先，睇下啲馬會唔會有人睇下。咁呢條片呢，如果入到嚟，感謝大家噶嚇。咁嗱，嘉應高升呢，就話呢，佢有一個堅毅不屈嘅鬥志啦。咁同埋呢個潛藏相當豐厚咁就犀利。之前揚威海外，咁而家呢又創造一個紀錄。咁當然啦，如果佢要挑戰全世界嗰個連勝，就可能仲有啲水路。咁呢，睇下呢，今年亦都有限嘅個次數，佢只能夠都係集中呢指向嗰啲3冠系列啦，以至呢就係嗰個海外賽，即係國際賽、女王杯。咁睇下佢會唔會再出去鬥，其實就冇必要咯。佢連珠穆朗瑪峰都贏埋呢，其實就都唔係太需要再出去鬥咯。喺翻香港啦，做隻門口馬都好噶啦。其實，哇，仲話呢，佢個時速係驚人高速到呢係64公里佢曾經喺1月呢做出1分07秒2啊！哇，即係差啲破埋1分07添啊！即係跑穿呢個時間好恐怖。以前快極1分08係嘛，佢仲可以去到1分07秒2。如果真係有馬可以同佢鬥，逼晒潛能啊！你唔好講笑。但係有冇人即係有冇一隻馬可以拍住同佢鬥足一條直路呢？我諗都幾難。即係只要呢，即係潘頓咬靚個位，前面步速順嘅。今次呢，隱約，我淨係順睇咗一次啫嘛，即係喺對面轉彎前呢，嗰度好似有少少搶口嘅，咁都要 settle 翻，話真係唔容易呢隻。咁呢，佢天賦同鬥心呢，俱備一隻難得嘅佳士啊！
咁比賽之中呢，戴維希斯就話佢經常可以保持冷靜嘅，每次出閘呢好專注，從不會為自己呢增加壓力嘅。好榮幸呢可以訓練到一匹即係如此優秀嘅賽駒，哇！真係幾開心，好興奮。話呢經過持續調整呢，佢而家更加成熟同強壯添，越嚟越勁啊，仲勁咗啊！嗱，呢啲之前嘅照片啦，咁好多呢 fans 啊，其實之前都中評馬嘅時候就香港需要一啲呢偶像當然啦，演藝界樂壇歌手就有啊咁但係馬壇呢，除咗一啲明星級騎師啊，係嘛？而家有冇啊？咁等我哋都開始涉獵翻呢個賽馬先，真係講真。然後呢，有一啲明星嘅街區呢，就係好重要。咁呢，馬房上下都好好啦，係嘛？練馬師、馬房助理、策騎員缺一不可。副練仲話呢好乖巧溫順，呢隻馬真係不得了。咁仲要呢，佢唔係出自名門嗰下先，即係難得啊！佢唔係啲即係頂級嗰啲血統嘅，話呢冇係嗰邊好似冇贏過一級賽添。咁就係呢嗰個鬥心，你就即係你唔好嚟啦，係嘛？就亦都呢寫上咗呢香港人自強不息嗰種強橫精神咁然後嗰個策騎員叫張健威啦，大讚呢隻馬嘅。咁希望呢，佢嚟緊4月女皇盃呢繼續迎難而上啦面對一匹即係一眾外隊嘅挑戰呢，睇下可唔可以呢再創佳績啦。哇！咁就19連勝，咁都好難再有馬破到。雖然就話成日話之前精英大師完咗都應該唔會有，咁但係結果呢21年後又有，咁但係再有呢可能又要幾十年後噶啦。哇！如果再嚟多個21年，賽馬會變成點呢？嗰啲即係科技越嚟越高呢，會唔會有一啲基因改造馬呢？係嘛？即係變到越嚟越勁咁樣，真係唔出奇噶。到時就變天噶啦。咁所以有機會嘅，有機會。但係到時如果隻馬都咁樣基因改造，又會點呢？即係好科幻地咁樣預估將來。咁呢冇諗過20年後可以再騎到另一匹呢頂尖街區。一生人呢能夠遇到一匹已經好難得佢好感恩呢就遇到2匹世界級嘅馬王。話呢個緣分呢真係好難得。其實特登揾翻去騎噶啦，其實你騎過係嘛，又短途咁揾翻你操穩穩陣陣係嘛。咁呢短途馬就之前1分07秒66咯，之前又試過1分07秒2。咁下個月噶啦，下個月其實又唔係而家呢2月尾啦，月尾咁佢3月應該係4月嘛，冇記錯就個零月後呢，就又可以再見佢嗰個馬上嘅雄風。哇！18連勝啊！如果勝出就真係開心。出戰女皇盃噶啦，下一次女皇短途。大衛希斯利都賽前就係話呢，都冇人遇到呢隻馬可以去到17連勝呢個追平咗紀錄嘅呢一個時刻嘅之前咁呢，佢賽前都希望呢可以破到固然好啦。咁而家順利都破到就大家都好開心。咁而家呢5歲㗎咋，即係保養得好，6歲仲可以玩多年噶。雖然可能會輕輕呢速度會退化咗啲，但係現今呢睇翻都好似幾難啊，有馬可以同佢匹敵喎。咁希望呢順利俾佢繼續替咗個更多嘅連勝紀錄啦，係嘛？哇！呢隻馬又係另一隻嗰啲即係大包圍坦克跑車咁樣，犀利。咁另外浪漫勇士呢3月會出戰花旗杯喎。咁另外中距離呢班呢亦都繼續摩拳擦掌咁會同澳遊氣泡啦，又繼續鬥生鬥死啦3月1呢有金杯嘅，咁呢繼續要挑戰呢個3冠寶座嗱，世界王者浪漫勇士呢就擊敗咗上季嘅3冠王澳遊氣泡噶啦，就勝出咗呢首關嗰個董事杯噶啦。咁嚟緊3月1好快咋，下星期嘅。
就面對呢個金杯，如果又贏咧叫胡啦，好開心。咁而家咁多馬王嚇，咁啊大家咧就即係馬迷之福啦。咁睇下咧，下一次嘅主角就輪到呢隻浪漫勇士嘅咯。咁會唔會咧挑戰嗰個金杯？咁我哋又間歇性講下啲賽馬啦。咁今集就嚟到先啦。我哋可以再咧欣賞多次就隻嘉應啊嗰個18連勝嘅呢個精彩時刻。呢度撳住啦，俾少少咧示意為嚟料啦。咁邊咧係揚咗嘅，揚咗一下嘅。咁啊，扣翻個韁繩就真係側落去噶，側咗100零200米噶，側到100都仲側緊噶。50開始，40慢慢收韁。咁啊，大家睇下有啲咩嘅諗法咧，就下邊繼續留言，我哋日後再同大家講下馬啦。好似依家又有少口痕，又想講下馬。免費版第一場啦，會員計劃就唔做啦，跑唔到10場。睇下玩啲免費版第一場啦，又同大家係嘛。咁啊，今集就嚟到先，有咩諗法咧？下邊留言下，記得撳個訂閱支持。